Hello，大家好，嚟到 Queen's College 19題嘅呢條 MC 啦。題目話咧，呢度有個 square 啦，正方形，每條邊都係一嘅。你見到佢 mark 咗啦，每條邊都係一。然之後咧，PQ 係一條線喺呢度，咁啊垂直 PD 啦，都 mark 咗俾你啦。好，先諗下啦，個角 theta 喺呢一度，咁其他嘅角會有咩關係咧？咁呢個角係90減 theta。咁所以啦，用翻180減呢隻，再減90，就出到呢個，其實都係 theta。咁呢個角係好重要啊，大家一定要識得 mark 呢個 angle。好，然之後啦，其實成條咧都係同啲 sin cos 有關。好，考下大家啦，呢一條邊係幾多咧？冇錯啦，就係1 over cos theta。OK，咁上面呢條邊咧就係1 over sin，sorry，呢條係 tangent theta。咁所以隔離呢條咧就1減 tan theta。好啦，咁啊差唔多做完咯。咁我哋 focus 喺呢個三角形啦，當然都係直角啦。咁而家揾 PQ 嗰個邊長對隔離嗰條邊鄰邊啦，除翻斜邊就會等於 cosine theta。咁所以最後啦，PQ 咧其實就會係調一調位啦，1減 tan theta 再 over cosine theta。OK，答案就係 C 啦。好，鍾意條片咧可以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好，多謝大家收睇。